呢個好好嘅分享喎，真係咧，我哋都啦，即係咧，我一樣嘢我就覺得都幾得意嘅，即係我一見到明師我就見到明師咧就好好笑容嘅，好開心嘅，即係都見到一個好開心嘅即係同學嚟嘅。咁啊，父母亦都即係我見到就即係好多時候即係都大家有個眼神嘅交流，好好嘅眼神交流，媽咪嘅眼神交流啊咁樣。我想即係我哋咧，即係家庭事會，都好想了解下，即係我哋都好想宣揚下即係家庭和諧嗰種關係，即係都覺得而家咧社會裏邊咧即係好多嘅即係困難啊啲問題咧，見到青少年嘅問題都係由於即係個家庭喺嗰個情況。咁你可唔可以分享下即係你哋平時個家庭嘅相處係點樣，俾我哋啲朋友聽下，就我哋即係可以學習下咯。嗱咁，即係譬如你哋平時會有啲咩一齊做啊，或者點樣去建立其實我覺得好多個家庭嘢咧係關係由細開始嘅嚇。譬如佢細時咧，我就成日同佢玩噶嘛，即係因為我本身係職業治療師咧，就變咗係好注重嗰個 early stimulation， 即係早期嘅腦部刺激。咁所以點解話雖然話唔俾壓力去，大個都會點咧？咁就係我諗都同佢細個有關嘅，即係因為我係比較注重細個要令到佢個腦發展得好，咁佢大個就自然掂㗎啦。咁即係我就會係咁樣即係有一個咁嘅信念㗎啦嚇。咁所以咧自細就會同佢玩咯，成日同佢玩啊咁同埋新玩具嘅成日。但係啲新玩具都係益智嘅，即係都係可以刺激個腦部。遊戲機我哋。從來冇買過一部咩啲遊戲機，一部都冇。即係咩 Wii 啊 PSP 全部。咁呢個傾完之後，我要問下埋啲咩玩具同個仔玩下先得，睇下呢個。咁就即係自細已經玩開，已經係有一個良好嘅關係啦。慢慢係啦，咁就大啲咧就再一路佢越大嘅應該係咁嘅，細路仔越細咧就管理就要越多嘅，就唔可以俾佢話乜就乜咁樣嘅，因為咁樣佢就係即係放縱咗，因為細路仔好似張白紙咁嘅啫嘛。咁呢個社會其實都好多規條啊，即係佢要需要去學下去適應個社會嘅嚇。咁所以細咧就多啲管理嘅，即係咁但越大嘅時候佢就越多自主咯，越大就越多問佢嘅意見啊，同埋同佢討論啲社會嘅問題，令到佢明白周遭所有嘅嘢咯嚇。咁佢因為呢啲我諗佢能夠明白呢啲嘢，會令到佢我諗對佢點解將來讀書會好就係因為讀書其實你係綜合一啲嘅資料再去分析，再去做㗎嘛。咁打同佢傾多啲偈啊，了解下社會啲啊，同埋鼓勵佢哋睇報紙啊。爸爸咧，爸爸即係點樣？即係你會唔會有平時又會一家人相處嘅時候，通常會做啲乜嘢嘅咧？即係譬如會一齊去食下飯啊，或者一齊去旅行啊咁。我諗都知道爸爸都好忙啦。呢排電視成日話咩？我哋一家人嘅，咁我諗呢樣嘢都係我哋嗰個 philosophy 嚟嘅，即係我哋好多嘢都一齊做嘅，即係我哋無論去旅行啊，或者嗰陣時我哋翻教會啊，或者有時一齊食飯啊，即係我哋好少話各散東西嘅，即係特別佢細嘅時候啦。咁我覺得好強調我哋4個人即係喺埋一齊，有玩樂都一齊啊。有時媽咪有時做嘢唔開心咧，佢會同啲細路仔分享，我同我哋分享，即係講翻即係佢做嘅啲嘢啊咁樣。即係我哋大家都個溝通都係比較open 嘅，即係互相都講出自己一啲唔開心嘅嘢一齊分享啊。咁即係由細到大已經有呢個習慣。咁我哋都屋企都幾，即係我覺得有啲瓜區都幾好嘅，譬如我哋食飯盡量唔睇電視啊。呢個係好好嘅習慣，我覺得應該要去學習嘅。即係其他家庭應該學下，因為自己啲爭取時間溝通下，平時都咁少機會見到咯。嗰啲劇集其實好無聊啫，雖然好睇，有時無聊。即係你望咗佢咧，就即係 distract 咗你大家。咁就我哋覺得，即係有時，譬如我哋試過一啲好得意嘅，就譬如話你記得即係某個電視台6點半新聞㗎嘛，咁我哋6點半未食飯啊嘛，我哋就揾個錄影機錄咗啲新聞佢，咁啊食飯時候，即係食飯時候睇新聞，即係睇新聞都食飯時候一齊睇新聞，咁其實睇新聞就有啲 issue 嚟可以傾嘅，哎呀咁睇到嗰個新聞可以傾嘅。就我哋食飯都會睇電視，不就睇新聞。咁即係新聞比較多空間，大家去。你唔使追㗎嘛，唔使望實個追住個劇集咁，但係新聞時你中意聽。咁但係有啲新聞好處就真等啲細路仔真係知道發生咩事咯，當然啦。生活佢哋有啲咩問題啊，或者開心唔開心都會同我哋細
10歲8歲咁，佢哋都已經會同我講，咁即係個感覺就係你覺得好受尊重啦，即係唔會覺佢哋唔會話大人有大人分數啦嗰啲咁，即係細路仔可能聽到會即係感覺唔好啦，咁所以即係由細到大佢已經會同我講好多佢哋可能工作上嘅或者即係屋嘅困難啦，或者係即係好多嘢都會同你講咁，或者問下你又點諗啊咁，即係呢個溝通。咁既然即係當細路仔覺得你父母係會同你 share 佢哋嘅問題，咁你自然你遇到問題又會更加樂意去同即係 share 俾父母啦，係。咁樣呢個其實咧，我覺得個關係咁樣嘅建立咧就好好嘅，即係大家由細到大咧都有個好親